近排好多香港朋友呢，成日都諗住我今日我好想置業啊，又想揾啲唔使自己裝修啦，又近學校啦，跟住呢又有好去處啊，例如你養老啊，方便出行嘅一個樓盤。咁今日呢，我就帶你嚟睇下呢個好貼地嘅一個樓盤嚇，中澳湖心印象啊，真係好抵買，喺我哋呢個比較核心嘅位置，而且呢，你可以拎包入住啊！我哋嚟揭秘下呢個樓盤呢，真係有幾咁方便嘅。歡迎返到你屋企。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就係我哋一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喎。你睇下我哋中間嗰度呢，就係平時啦，咁係好天氣嘅時候啦，帶小朋友啊或者係老人家落嚟呢度飲下茶啊。咁而家睇到嘅話呢，我哋前邊有一個佢係我哋平時咧散步咧喺小區入面慢跑咧都可以用得上嘅。咁而家睇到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棟嘅2單元喎，睇我哋一個入戶大堂咧，睇到都好舒服。咁我又想講你知，我哋呢個項目咧佢架空層咧都有10個主題嘅喎。咁我哋而家先睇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嘅遊樂區，呢個呢，就係我哋一棟嘅一個架空層嘅主題嚟嘅。哇！你睇下呢度小朋友玩積木啦，嗰度大人呢坐喺度睇小朋友啦。你睇仲有呢啲玩翻鋪嚟，唔知有冇興趣？你睇各方面嘅一個知識開發真係好似一個幼兒園啊，比較舒服啊。咁而家呢，睇睇我哋一個電梯嘅位置，亦都好闊綽、好通風嘅。平時呢，如果想踩下單車啊，老人家呢，或者係打下太極啊，咁嘅話都足夠嘅一個位置，都冇問題嘅。而家睇到嘅就係我哋一個車庫嘅位置，亦都係負1樓啊。其實我知道好多香港、澳門朋友呢，都好關注一個車庫，因為之前都有香港朋友講過咧，佢哋嘅一個車庫咧係比較窄嘅。而家我哋呢個車庫咧，佢以後整出嚟全部都係咁嘅樣，都係鋪地平漆嘅。好啦，出咗 lift 口咧，就係你屋企門口啦。呢度係2個電梯，4戶，2大2細。呢個走廊咧，其實佢仲有採光窗嘅喎。嚟，攝影師俾個鏡頭先。跟住我嘅鏡頭走啊，千祈唔好開小差啊！2個細戶型呢，就係喺一齊嘅，門口呢，亦都可以放自己嘅鞋櫃啦，都 OK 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睇睇呢個947尺嘅示範單位啦。一入門口係我哋嘅大門同埋指紋密碼鎖啊！而家大家都唔會用鎖匙噶啦，一般都係密碼出行咯。咁我哋而家睇到嘅係開放式嘅廚房，暗藏咗玄機啊！就係我哋嘅冰箱位啦，美觀又大方又大氣。咁我哋廚房3件套呢，都係3星嘅一個品牌嚟嘅，品牌呢，肯定有佢嘅保證啊，所以呢個開發商呢，仲係比較靠譜嘅，交標呢都好 OK 嘅。咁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啦。而家睇到嘅係我哋鴻蒙系統嘅控制面板。全屋智能家居就靠佢啦！而家熄咗燈，我會對佢發出指令：小姨管家，打開全屋的燈。哇哦，好神奇啊！當你落班好攰返屋企嘅時候，打開門就同佢講，佢就幫你開晒全屋嘅燈，真係好治癒啊！呢個係目前湖心路嚟講呢，唯一一個有咁樣嘅鴻蒙系統嘅項目啦。咁我哋而家睇到嘅氛圍呢，都非常之溫暖嘅。而家可以幻想下你先生落班返到嚟，剝咗外套嚟到我哋呢個咁舒適嘅一個書房，喺度傾業務啦。跟住你喺廚房呢，又幫磨咖啡啦，諗都非常之 enjoy。好啦，朝早上班高峰期啊，你先生喺出邊刷牙洗面呢，都唔會影響你使用洗手間嘅。32萬平嘅一個幸福河濕地公園呢，就係喺我哋附近啫。
呢間就可以做我哋嘅兒童房啦。你睇張床1.5米，呢度仲可以整個衣櫃，夠晒用啊！真係啲空間感非常之好。呢個主人房呢都好闊綽嘅，呢個位置可以整衣櫃啦，同埋呢個飄窗利用起嚟呢都好好噶，放2個床頭櫃都冇問題嘅。咁樣嘅戶型呢，一定要你實地感受，約我啊！